Hello， 啲級大家好，我係 Johnny。距離咁有翻係咪？攞翻支棍啦。咁今日咧，我哋迎接最後一日嘅潑水節。依家咧，我行咗去娜娜嗰邊啦。我以為咧有喎，以為有潑水玩，原來冇啊。咁我哋而家過去其他地方度睇睇啦，可能有機會咧，最後一日嘅潑水節唔係度度地方都有。咁事不宜遲，進入我哋嘅片頭環節，同埋一齊 enjoy 我哋今日嘅最後一日嘅潑水節。有啲攰，估唔到個泰國新年可以瘋狂到咁樣。小弟嘅我呢，自問都體力好好，經常去玩，但係玩到咁呢，我真係第一次五體投地。依家呢，我哋行緊去 Centum Road 啦，同埋四面佛嗰邊，應該呢仲有人玩嘅。我見到都有唔少嘅人係着住玩水嘅裝束離開，咁我哋睇下啦。可能呢嗰啲人呢會去呢個嘅吉山嗰邊。但係溝山咧，我哋去咗2日啦，所以我唔係咁想再去，同埋我驚咧嗰邊好爆。我想睇下嗰個情況究竟係點回事。如果係 OK 嘅話咧，咁我哋玩咗先，再食嘢，或者食咗嘢再去玩都仲得。買咗少少嘢食，真係肚餓頂唔順，食咗少少嘢先再去玩。好辛苦，估唔到我平時怨啊香港同埋中國個新年咧好悶咧，嚟到呢度咧太癲啦！哇 ，OK，Oh my God！ 依家咧認真咁睇咧，好多人都離開啊，咁可能轉場。我哋希望嚟嘅時候咧，呢個時候啊，仲有嘢睇，仲有嘢玩。OK。哦，完咗啦！入邊原來有個音樂會嘅，原來入邊有音樂會㗎，入邊 See you in 2024啦。嘢食、音樂，哇！因為咧今日咧點解？因為今日我哋點解咁遲出嚟咧？就係其實我喺嗰個屋企度咧整緊我哋嘅簡易片，咁所以係啦，就係因為咁解咧，所以我哋遲咗出嚟，同埋琴晚拍片啊嘛，見唔見到啊？全世界都喺度打緊卡喺度。我諗下咧，我哋過咗去殺人嗰邊睇先，因為呢邊好近啊，行過去就到。我哋去完殺人，如果冇特別嘅話咧，就過去溝山嗰邊望望。原來潑水節已經完咗啦噃，殺人都完埋咯。嗱，邂逅咧就係咁奇遇啦。我啱啱咧就奇怪，一直感覺到有人及住我，原來咧係對面篤篤嗰兩個泰妹望緊過嚟。咁當然啦，我哋紳士風度，鏡頭要對住佢友善同佢打招呼，人哋都好熱情回饋。大件事啦！原來已經係冇呢個嘅水戰啦！我嚟到溝山呢邊咧，條街咧光到咧仲光過我個人啊！之前我有問過啲 brother 咧，佢哋講咧呢條街咧過埋今日應該會休息噶啦，玩到咁癲，佢唔休息我都休息啊！咁所以同大家一齊行過嚟呢度即係打個轉啦！你見唔見到啊？鋪頭有啲關咗門噶啦已經。OK， 依家入嚟另一間度 massage， 好唔該。嗱，呢個嗱有啲咧平時冇咁多人嚟飲酒嘅鋪頭關咗門啦，已經條街咧好似洗過咁樣。50匹，琴日食過幾好食，今日再食過，今日舒服好多，冇咁多人。照樣啦，呢啲炒個粒啦除咗咧條街咧好似被洗過咁之外咧，好多鋪頭都關咗啦，人咧都比較靜咧。
暫時嚟睇好似冇乜補充啊，仲有陸陸續續嘅人呢，好似我咁樣未從泰國新年個心情調整翻，所以過嚟飲一飲酒休息下，迎接真正嘅休息。咁當然呢，我會陸陸續續呢將之前嘅潑水節嘅畫面剪輯成為平時我風格嘅影片啦。咁大家就敬請期待一下啦。當然會多翻啲嘅幕後配音同埋音樂喺裡面啦。依家搞邊咧玩咗輪咧，同又識咗啲新朋友咧都幾中意我。接近係新一日㗎啦，大家咧全世界休息㗎啦，溝散。咁所以觀眾嘅你千祈唔好學啊，搞唔掂啊！真係咁樣，真係人咧炸乾炸淨啊！就係大佬真係我而家超級攰。走啦！我同我朋友見完面咧，確定咧。冇再搞埋啲無謂嘢啦，快休息啦，好攰。聽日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